佢話短都會清倉咁，跟住我即刻嚟啊，係咪嚟啊？4打1喎，你啲球員都紅黑帶夠唔夠打？嚟到澳洲第一件事買保險先。喂，開獎大吉，好嘅，冇酒精嘅，Sparkling Water， 無聊研究所嘅呢個開獎大吉第一集。OK， 開獎大吉，可以收到風喎，最近好似攞咗陀螺。喂，唔好講呢啲，唔講呢啲，唔係講得，唔值得慶祝。陀螺大賽季軍，亞軍。喺呢個悉尼嘅 Rose， 係啊 Rose 咪有人搞，跟住我冇諗過咁多香港人參加嘅，去到好似去咗屯門公園咁樣，即係好似開 party 咁啊！係啊，真係多人嘅都。本身諗住唔係好多人嘅，因為驚人怕醜，香港好怕醜啊嘛，內向啊嘛，跟住去到跟住好多小朋友啦，跟住有好多大人啦同埋咯，咁跟住諗住即係啲陀螺咧都係大家呢度買到啲咩用啲咩㗎嘛。跟住唔係，原來個個都有啲 T0級別嗰啲陀螺，個個都係。跟住我咁你第一鋪已經輸㗎啦，諗住點樣打到入決賽咁樣，少少負碌啦。有咩心得咧？有咩心得？打決賽贏唔到決賽，因為啲陀螺唔夠勁嘅，所以又要再嘥錢再買。貨重金嘅。唔知點貨好而家，買唔到，係買唔到啊！冇貨基本上買唔到，我都想買都買唔到。冇得買，全部垃圾，而家市面上都係要炒黃㗎。搞唔掂。唔係，但係冠軍係透唔透露得係咩人馬嚟嘅咧？咩人馬都玩咗上年11月、7月開始玩啦。即係佢玩咗一段時間。玩咗段時間。你就玩咗幾耐？嗰陣時玩2個禮拜。唔係第一次玩添啊！嗰次仲係。第一次玩。我第一次見到真實嗰個盤啊！之前嗰個盤係嗰啲垃圾 Kmart 咧，即係唔係垃圾嘅，即係唔係垃圾 Kmart。唔係 Kmart 先買，係啊，美國先有嘅嗰啲美版咧，其實隻盤唔係好好玩嘅。跟住唔係正常比賽嗰啲版，跟住咧就冇得練習。OK。係練習嘅，黐線啲人話太毒，話要練習，好似好毒咁樣要練習。但係其實真係要練習，如果係打唔贏。係練習啲咩咧？但係嗰啲落位嗰啲咯，落去嗰啲跟住可以同埋啲陀螺啲轉速嗰啲咯。再黐入先。點解開個 channel 咧？就係無聊咯，冇嘢做咯。唔係其實都有原因嘅，因為嗰陣時咧唔係即係不嬲都好中意聽嗰啲903嗰啲咧，跟住聽森美小儀嗰個早霸王咧，而家冇咗啦而家變咗森美嗰個 Bad Girl 大個佬。不過之前好中意都係 road trip 咧，因為好似澳洲好偉大，跟住你彈你去 road trip 3-4個鐘咧，淨係聽歌聽3-4個鐘咧，有少少無聊啊。dry 啲啦。係啊，跟住就通常會聽早霸王嗰啲咯。啲乘客瞓晒覺。跟住係聽早霸王，我最中意聽係禮拜5嗰啲咩嗰個咩知唔知道有人暗戀你嗰啲表白節目。以前喺深夜喎，呢個係係咪？我唔知喎，因為好耐最出名就係嗰個 YouTube 咧嗰個阿希啊，有冇睇過？我係阿希啊。係啊，你係阿希。你阿希。你阿希啊？係。你係阿希啊？係啊。你係阿希。我真係阿希喎。你又係。我係阿希。我真係。我哋冇個彩虹旗。係我希望呢度因為澳洲冇乜呢啲台咧，希望開翻個台，唔知有冇人睇先。我哋希望有人睇。第一集講住先。同埋2個中意鳩噏嘅人咯，主要係咁樣。係啊，中意鳩噏，最緊要好玩啦，第一。好玩。第二講下訴下苦啦，講下啲日常嘢啦，係啦，翻工辛苦啊！即係唔好以為澳洲翻工好舒服，好辛苦。舒服嘅時代已經過去啦。係 Sydney 唔舒服。唔舒服係。Sydney 唔舒服。但係大家都辛苦啦，香港又好，加拿大又好，英國都辛苦啦。翻工係冇人中意翻工啦。係，最要放工有得去玩銅鑼。玩銅鑼。係啦，對。好緊要，唔係翻工係為咗賺錢買銅鑼。係啦，冇錯。得3蚊澳紙買成嚿銅鑼，就係要下面嗰粒嘢啊！真係唔係我琴日去睇咗咪30蚊，哎呀多謝，因為爭緊個底啊嘛，跟住30蚊，就係買嗰粒底。係咁就算啦，人都震啦。唉，難搞。好貴，努力啲翻工啦。努力都搞唔掂應該。冇撲咁多色啊！嗰色有錢收。你開頭唔喺澳洲喎？開頭。你開頭喺邊啊？去紐西蘭先。10年前我講下都。10年前。2016年啊，好似係。10年前搞咩喺紐西蘭？係讀即係中學啊，香港中學讀書差。讀書差。所以可以去紐西蘭讀書。
10科入邊係咪10科啊？大概10科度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10科啦，應該有一科係合格咁樣。係啊，都出色㗎。都出族係啊。守得住啦。都出族。咁跟住屋企人頂唔順啊，唔得，真係掟你去外國讀書咁樣。咁但係因為嗰陣時諗住，即係有啲咧求學展咧，即係升學展啊。即係好多嗰啲中學咧會擺晒啲攤檔喺度。即係外國嚟嗰啲中學咧，佢啲傾咩 college 咁樣動晒喺度啦，咁你就可以入去 interview 咁樣，同嗰個真係佢喺嗰度嚟嘅老師，就即時嚟個 interview 咁樣嘅。咁我去晒啦，跟住就收咗。唔係，跟住得一間收我啦，咁其他完全知我已經係搞唔掂啦。你嚟咗嘥藥費嗰個。咁跟住嗰間都有咩喎？嗰間唔係嗰間，跟住咧我去到讀之後咧，入到去咧，發覺原來啲即係原來低處未算低嘅，嗰啲大陸嗰啲仲勁。跟住因為嗰陣時咧入到去，因為我英文唔算好嘛，咁佢又有啲叫做英文預備班，即係唔係直接叫你上英文堂，因為直接上英文堂啲區係自殺㗎嘛。咁佢哋啲英文預備班㗎，咁樣佢又分唔知2-3個 level 嘅，唔好記。咁我想叫比較高啲喎，最高嘅 level 嚟嘅。即係預備班最高嘅 level。係啊，預備班最高嘅 level。都勁嘅。唔係啲嘢教好簡單嘅。最高嘅即係最需要關注係啦，即係有一堆 international 嘅學生去到，咁跟住就讀嗰啲預備班咧，最高即係我讀最高嘅，因為佢見我都唔係真係好差。一有啲咧，原來嗰啲大陸人仲差啲，即係咩 I is and boy 咁樣咧。難搞，即係冇啊！成個字冇，即係連個 boy 字點串都唔知點串。難㗎，少用啊嘛，佢哋少用。香港都仲叫有得，都可能係。佢哋寫作好似唔差㗎，好似。寫作唔係都差。有啲叻啲嘅。但係就你就係最高級別嘅。係啊，但係因為上咗半年咁樣，OK 喎，咁啊放你出去，即係放翻生你出去。讀翻正常。讀翻正常英文班，但係都佢哋英文班都有分初級、高級嘅。咁高級係讀莎士比亞嗰啲，唔關我事啊嗰啲。咁即係唔係佢即係嗰啲叫 English literature， 即係嗰啲叫英國文學啊嘛。唔係高級啲係英國文學，咁渣啲咧，咁都係鬼仔讀嘅嗰班。咁真係正式喺翻學校讀，咁佢哋本身間學校入邊都有英文低級，唔係真係唔低級啦，即係正常同埋勁啲人高階啦。係啊，高階。咁正常係啦，正常嗰啲咧就睇戲，跟住寫個即係嗰啲類似閱讀報告嗰啲啊嘛。好搞笑，我唔知佢嗰個阿 Sir 係嗰陣時係，因為紐西蘭嗰啲計學費分方式咧，淨係分唔合格、合格、超卓咁樣，好叻咁樣就係咁樣，冇咧，得4個級別嘅啫，即係唔係分數嚟嘅。即係冇分數。咁其實好鬼冇難嘅。其實舒服喎。係，即係你主要合格啫嘛，有啲。其實舒服喎。跟住唔知點解，但係啲鬼仔都唔合格㗎咯。但係我反而我唔知我合格㗎。咁佢哋係英文唔合格。係啊，鬼仔英文唔合格。你唔合格啊？我唔知，我心諗我咪但係我冇理由個。我問個老師冇偏頗，佢話冇喎。有唔會嘅。即係佢又俾咗合格我啫嘛。唔係你有冇攝張50蚊紙俾佢？50蚊冇啊！佢都俾咗我啊！真係。哇！難以想，即係鬼 local 唔合格。local 你就超卓。唔係我冇超卓。你合格好叻㗎啦！講真，我英文真係滿江紅。真係。除咗 speaking 係勉強合格之外，嗰陣時即係中學香港中學嘅時候，超差。即係你一嚟到就去寄宿學校定咩嚟㗎？唔係佢我呢個都好笑喎。都好笑，我真唔係好笑嘅，即係我嗰陣時一條友去嘅嘛，即係通常第一次嚟咧都會有阿爸阿媽帶，咁我得條友單拖嚟啊。咁我爺好鬼驚咧，唔識行，驚我唔識睇英文啊，即係連個 arrival hall 都唔識行落去啊。你阿爺識嘅？我爺唔識㗎佢都。佢驚咯，所以因為佢唔識啊嘛，所以佢驚。咁佢點？佢唔係咁我咁佢話都擔心成晚瞓唔着咧。去香港飛去紐西蘭13個鐘㗎嘛。佢就瞓唔着成晚。成晚都瞓唔着。等我落地嗰刻咧，我架機一落咗地咧，佢唔知喺邊度望住咧。我開個 WiFi WhatsApp 即刻，阿孫你到咗未啊？咁樣跟住 check 住啊你。係 check 住。擺粒 AirTag 啊你嗰度。係啊，跟住我落到機，跟住我以為我冇擔心啲乜嘢。落到機更加唔擔心，因為點解咧？全部都中文嚟唔知。紐西蘭係全部中文咩倒步著唔知乜鬼嘢嗰啲咧？倒步著咪日文嚟啦？唔係乜都有啊！乜文係啊乜文都有。Kenji 嗰啲啊。係啊乜都有咁樣，跟住你跟住行咧，基本上係就係。但我唔知嗰陣時紐西蘭，即係我唔知紐西蘭同澳洲一樣咧，有入境咧要嗰啲乜鬼嘢 quarantine 嗰啲咧。佢問你，即係唔係即係嗰啲問你嗰啲有冇帶啲乜嚟咁樣啊？咩國家都會啊！呢啲唔係香港冇啊嘛。香港冇，咁我去過啲國家好少，日本其實都冇乜。會問啲好，日本有問，但係冇澳洲紐西蘭嗰啲咁嚴重喎。
即係嗰啲即係剔張表，係啊，剔嗰張山係啊。香港日本冇㗎。香港入境我哋都唔使，佢自己申報啫嘛。香港係真係唔記得咗喎，真係。係啊。日本都有㗎，但係佢冇得問冇好似澳洲紐西蘭嗰啲咁嚴。日本好似要嘅。香港我咁多次入境冇啊！你唔係就係如果你要申報自己走過去海關。不過佢喺佢就俾我嗰啲叫咩啊 ？biosecurity 嗰啲拋我嗰陣時英文好差啊嘛。佢拋我兩句，我係你幫我開個 keep 算啦，你自己睇。唔係咁啊係，依家即係喺度生活咗咁多年，就覺得好似冇係啲咩。係啊，諗翻轉頭真係怯㗎。係知剔咩？真係知嗰陣時唔知剔咩，我嗰陣時又帶咗可能餅乾，你唔知剔邊個。係啦。你剔蛋類咩大類製品都唔知剔邊個咁樣。你又冇得嗰時有冇 Google Translate 都有嘅，有 Google Translate 嘅。嗰陣時有，但係我落到地未有數據，淨係可以用 WiFi，我唔知 WiFi 有冇用添啊。但係嗰啲學校嗰陣時派咗個老師嚟接我，佢唔係老師嚟，佢係叫助手咯，老師嘅助手。接我。叫咩啊？TA 啊，teacher 啊。類似咯，佢唔係真係老師嚟嘅。咁但係當然佢哋啲英文都真係好好，因為本身 local 嚟㗎。落到地就接我咁樣啦，咁跟住佢又開始同我講紐西蘭啲嘢嗰陣時。佢同我講。但係你都聽唔明㗎啦，我同你講。唔係我 speaking OK 嘅。都溝通到少少嘅。跟住係啊，佢話同我，跟住佢問我香港啲嘢，咁我同佢話香港啲七仔同埋麥當勞周街都係啊。佢話紐西蘭都係啊。嚇！跟住我話應該唔係好似香港，我心諗佢未見識過香港嗰隻，隔條街有咁樣嗰啲。七仔同屋企黐埋㗎嘛。係啊。咁你 fact check 咗咧之後咧 ？fact check 咗之後，後尾都多嘅，但係冇好似香港咁密啦。冇香港真係講呢啲真係冇得算，冇得比嘅。講便利真係冇得算。係，跟住咁我又唔知自己其實去邊個，即係跟住住 homestay 嘅。咁我印象中，但係大家真係印象中嘅紐西蘭都係青青草原啦。冇乜印象。有隻羊喺度咩咁嗰啲都係。嗰個係元朗新界。唔係，佢係仲偏過，即係你去再跨啲，真係咁跟住我去真係去，咁我瞓着咗啦中途，因為我喺奧尼嘅機場落咗地之後，去一個叫 Hamilton 嘅城市揸個半鐘1個鐘落嚟啦。即係佢同你傾下偈，你瞓着咗。係啊，瞓着咗。出事喎！真係咁佢點啊？冇，佢咪繼續揸咗個會㗎。佢冇繼續講嘅。佢冇講，佢知我攰嘅都。咁啊坐咗十幾啦，13、14。13、14。好彩坐直航，因為轉機就跳樓都唔掂嘅。係啊，13，因為悉尼都係9個半啫嘛，好似。係啊，唔係你唔好以為我咧 Sydney 同都4個鐘。係啊，其實好遠啊。4個鐘呢度香港飛去日本都4個。咁啊係。4個鐘都唔使嘅有時。跟住落去到，跟住真係我擘大眼一下，哇！真係全部綠色嘅。哇！跟住第一間屋棟喺度咯。有冇個太陽好大嘅太陽升起啊？有啊，其實有差唔多啊！你係望你即係你開個門口，你開嗰個後院出嚟咧，你見到有個太陽升起嗰啲。真係，即係天線得。係跟住我知，然後後尾翻咧，原來佢係真係特登喺買間屋買咁遠咯，嗰家人。即係偏啲。好偏，佢係超級偏嘅，佢係咧偏到係。係個幾鐘距離 city 係嘛？city 係你冇車去 city 㗎，一定係。咁佢要車你去一個地方，再坐巴士先出到 city 嘅。哇！咁但係佢淨係去車去搭巴士站嗰個位咧，都要唔知半個鐘定20分鐘。再坐巴士坐。係啊，坐再半個鐘咯。哇！但係佢講緊紐西蘭好細嘅，即係紐西蘭係極細嘅。紐西蘭即係成個紐西蘭。係啊，其實好細對於澳洲嚟。真係冇去過。因為北島最北行到最南，可能5個鐘。哦，OK， 5個鐘咩概念咧？日本有冇？應該冇啊！細過日本，我覺得細過日本添啊。係啦，日本都難。係咯，跟住之後係去到嗰家人之後就真係全部都綠色嘅。跟住佢真係有家人都係綠色啊？唔係嗰人冇。白人嚟嘅。白人嚟嘅。OK。咁佢就真係好想我體驗下啲紐西蘭生活啫，即係農夫。即係但係佢哋真係有啲佢真係養咗2隻牛咁樣，養咗2隻羊啊雞咁樣。跟住我嗰日第一日真係好攰落到機，因為未試過坐咁長啲嘢嘅。跟住瞓到第二朝唔知12點1點先醒咯。即係直接。係啊。你到嗰時幾多點啊？到嗰陣時係朝早3、4點咯。3、4點。跟住真係。係啦，跟住我。凌晨。唔係晏晝3、4點。好似係類似啊！因為我記得嗰晚冇食晚餐嘅。我沖完涼直接瞓咗咯。
佢瞓到第二朝12點咯。即係瞓咗差唔多20幾個鐘頭。係好攰，真係都係，我第一次嚟澳洲都係。好攰，跟住我仲起身咧，佢同我講話我諗住問佢有冇早餐食，佢話食緊晏晝嚟嘅。咁跟住佢仲話諗住話帶我去行山啦，第一日已經我話心諗咁outgoing嚟嘅。喺香港唔慣㗎嘛？你香港有冇行開山啫？少咯，冇話唔行嘅。但係一到步第2日就行山。佢已經想帶我體驗啦，真係。跟住好客嘅，都 nice 嘅，算 nice 咯。可以之後再講，再講。好低能嘅嗰啲佢係。大把嘢講啊！都大把嘢講嘅。跟住係咯，佢有養嗰啲，即係之後我第日禮拜日，即係禮拜一已經要翻學嚟。係啦，跟住禮拜一翻學係俾隻公雞嘈醒我真係。佢6點即係朝早準時，咁樣就6點正。6點正，係啊，跟住我真係聽到佢咁起身，即係翻學咁樣啦。有 feel 啊！係啊，不過佢就車我唔知去邊度，跟住再搭個校巴翻去。即係車你去校巴㗎。係啊，佢嗰啲校巴咧專車啲偏僻學生嘅。但校巴坐翻學校個半鐘咯。哇！真係少少黐線。你有冇剃光頭啊？啲廖師玲修練咁喎，你嗰隻真係修練，仲修練過嗰陣時 Adelaide。難搞，你 Adelaide 又另一個故事啊！大話呢啲真係有排講啲。有排講，唔係你中意嗱咁講啦？依家我哋喺 Sydney 啊嘛。係啊。你會最中意係紐西蘭啦、Adelaide 定係 Sydney 嘅？好似生活嚟講 Adelaide 舒服啲。Adelaide 舒服啲。揸車唔好咁塞車咯。而家呢度開支又大，因為你唔想塞車行濤咧，濤都塞車嚟啊 Sydney。咁啊係，都唔使錢㗎嘛，好似啲人。係啊，唔使錢㗎嘛。我唔知濤塞車上面嗰啲情況嗰咩係點樣咧，真係。難搞。仲要行啲 M8、M4嗰啲咧，嗰啲係長期撞車咁啲，唔係其實條濤都長期撞車㗎。長期撞車。呢度啲人揸車好狂啊！冇辦法，趕時間。係太趕啦。趕時間。唔係呢度。有效率。呢度第一樣落地咧，第一樣發現咧就係啲車全部撞到凹晒啦。係。唔知點解嘅？第一嚟到澳洲第一件事買保險先。係買保險先，而家摁貴都要買嘅先，穩陣啲，真係太多意外啦，每日都。但係Adelaide，但係你嗱，即係你喺廖師嚟係淨係 high school，即係 uni 就係 Adelaide。uni 係 Adelaide，銜接㗎嘛，因為紐西蘭同。即係都係因為佢放暑假喺12月咯。難搞啦，一開頭唔識英文。唔係，其實都識地。我記得嗰陣時第一次同鬼仔上堂咧，跟住唔係佢哋冇，其實紐西蘭啲人係偏 nice 㗎。佢哋唔係好歧視㗎。即係唔係好歧視。不過咁，但我雖然咁講，佢哋唔歧視，但係佢哋，我覺得第一次見到鬼仔之後咧，佢哋因為好好奇嘅，都冇見過啲亞洲人。係啊，我未見過啲動物點樣咧，好似生物動物園隻眼咁細嘅動物咁樣，跟住佢真係走去問我，佢問我where you come from 咁樣。跟住我 Hong Kong，跟住第二句佢問我咩？佢冇歧視成分嘅第二句又問。Hong Kong where？唔係佢唔係問我，佢話 Do you know where is 清倉咁樣？真係㗎！跟住嗰陣時我唔係好知咩清倉嘅，我咩清倉我仲記得攞個 Google Translate，你不如有讀一次咩清倉？真係㗎！係啊，佢真係我跟住後尾先知咩清倉咧。但我而家諗翻嚟，其實佢應該冇歧視成分，但係佢真係好好奇咩清倉。即係佢真係好奇。係啊，佢真係好奇啫。佢好好奇究竟啲人喺度成日笑清倉嘅。清倉 King Kong 啊！清倉係咪清倉咩事啊嘛？咁我心諗同佢噏咗好啦，對遲咗半個鐘咁樣都係講唔出咩原因啫嘛。即係你就半個鐘啊傾清倉呢？係傾清倉，唔知佢係噏咗好耐。有冇同你打功夫啊？打功夫，不過我講起功夫有嘅。喂，唔係真係低能嘅，有一次係上體育堂。跟住因為佢哋好鬼中意咩 Jackie Chan 咩 Bruce Lee 嗰啲啊嘛，跟住咧佢見到哇亞洲人咁樣，佢哋個個亞洲人識打功夫啊，唔知點解，好搞笑。佢問我有冇學過功夫咁啊，跟住我有，因為我真係學過跆拳道啊。就睇嘢啦。跟住唔係，跟住咧有次佢哋喺度咁樣啊，跟住我即刻嚟啊，係咪嚟啊？跟住佢嚇到走咗去冇，sorry。真係，但係其實我唔識㗎，我扮嘅。我可唔可以同佢玩下嘅？你係嗰啲開頭最初級嗰條帶？唔係，我都考到紅黑帶嘅嗰陣時。黑帶啊？紅黑，即係考到級黑帶。爭級就黑啦。唔係，但係跆拳道你打套拳就有黑帶啊。即係你俾錢打得你靚仔，真係有黑帶啊嘛。其實唔識打交啊。係咩？表演嚟嘅跆拳道，打唔到交啊。即係轉身720度。係啊，720度，啵咁樣嗰啲，係啊。即係嗰啲哇難搞喎真係。但都開心嘅，好開心，但係真係有陣牛屎味嘅長期都。牛屎味。因為我嗰度偏僻嘅都，得30萬人啫喎，
個城市。即係你嗰個城，即係係啦，紐西蘭嗰個城市。但係奧克蘭有好多人嘅，即係奧克蘭有好多人嘅。即係係喎。因為成個紐西蘭400萬人啫嘛，我冇記錯啊。400萬人好似係400萬。再加奧克蘭。唔係係成個紐西蘭400萬人。佢黐住㗎，但係。即係你話。即係兩個板。北島同南島咯。但係即係一個叫紐西蘭，一個叫奧克蘭。唔係你奧克蘭係首都，唔係奧克蘭係最大嘅城市。首都係威靈頓。OK。跟住係。我地理比較差啲啫。唔係奧克蘭就係100萬人到咯，冇記錯。唔算多人，但係繁榮啲嘢。即係成個紐西蘭得500萬。400萬人。400萬人。跟住我記得嗰陣時就係接寶嗰陣同我講話咩羊同人嘅比例係4:1啊。羊係4。係啊，羊係4，人係1啦。即係1600萬隻羊。唔夠抽喎，佢哋要禮嘢先唔夠抽喎。係啊。4打1喎，你跆拳道紅黑帶夠唔夠打佢同啲羊係嘛？羊 OK 啊，應該。羊。袋鼠難啲。佢哋最多都係羊啊牛嗰啲，冇蛇嘅有真係。冇蛇嘅。係啊，好舒服嘅冇蛇。全部啲動物都係友善嘅。友善嘅。係全部都係啲善良嘅動物。澳洲唔係咁講。澳洲係全部最猛咩劇毒10大嘅，喺晒澳洲嗰啲，好似出街就會俾人咬死咁樣。澳洲特產啊！試下喎，正嘢咁樣。我諗哇，你食屎嘅點樣啊？你唔使而家試下？你算重口喎。係啊。你而家香港人咁食呢嚿嘢？